唔好等啦，唔好等啦。嗱，我已經證實到啦，全部都係排隊等食三文治。呢個叫英姐鮮奶，係啊，一位難求啊！嗰啲遊客啊、後生仔啊，對佢趨之若鶩啊，係咪？妹妹咧就係咁啦，拎住嗰啲小食啊，咁啊可能佢酒店喺附近啊，咁咪慢慢嘆啦嚇。咁啊賣齋燒鵝啦，唔好要春卷啦，係嘛？又香又脆，要春卷係嘛？我要齋燒鵝，一條齋燒鵝，係啦，一條齋燒鵝，一條春卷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西華路，冇錯，今集影片我哋又嚟西華路拍攝啦。咁俾翻前面大家睇先，而家係晏晝嘅5點，咁啊啱啱過咗5點，咁啊面前呢度咧就係西華路啦。西華路一邊咧就係可以通往環市西路，你真係估唔到啊嚇！不過咧近東風路多啲嘅，咁另外一邊咧就係通往人民路嘅。我哋呢度咧就係近北邊啦嚇，即是流化湖公園嗰邊嘅。邊間嘢？哦，開心呢個咩盡興咩無限續杯啊！老婆講緊就係呢個啦，開心牛肉放題新鮮現切，又冇做咯噃啊！嗱，話說西華路係咁嘅，咁啊如果大家都未聽過西華路係咩地方咧，就科普一下啦，係好多美食嘅一個地方。喺西華路係喺廣州咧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嚟嘅。農曆新年嘅時候咧，咪帶大家去過好多景點嘅，甚至乎係上下九都有去過啦。咁咧，但係呢地方咧係如果冇咗遊客嘅話咧，就會好安靜嘅。咁西華路係一個咩地方咧？係既會有遊客嚟到啦，亦都會有本地居民嘅餐廳啦。咁本地居民嘅餐廳咧，遊客有啲中意會去食嘅喎，譬如對面嘅偉盞煲仔飯，而家未開工嘅，到開工嘅時候咧，坐到窗外邊嘅。咁佢最初咧就係由一個小食街啊，呢幾間前邊嘅珍開始變得熱鬧啦。咁啊，久而久之啊，發揚光大。咁啊，而家多咗，譬如話對面嘅財福啦嚇，食麵嘅我係好中意嘅。咁又或者再行前去好多嗰啲咧食糖水啊、飲咖啡啊各種咯。咁啊，仲有呢間都係好出名嘅，但我就未食過嘅。佢咧就號稱係1980年吉祥路老鋪啊嚇，咁係食嗰啲海鮮粉嘅。咁但係即係可能我記憶差真係，因為我小學就喺吉祥路讀嘅，都未聽過嘅咧。不過唔好理佢，我啲記憶力係咁嘅啦。前邊排晒隊嘅咧，就係珍咁啊！珍食乜嘢嘅咧？珍就係食啫豬腸粉啦，牛腩豬腸粉啦，又或者牛三星湯嘅就係呢度啦。好多遊客嚟到西華路，嚟到廣州咧，就必嚟就西華路嘅嚇，尤其後生嗰啲嚇嚟得到西華路咧，就必然要去珍食啲嘢先至安樂嘅咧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呢度我幾時嚟咧？就係第一次嚟咧，就係因為我以前喺附近翻工㗎嚇。咁啊就過嚟呢度食，當時啊冇咁多遊客啦，但係其實都好出名㗎啦。咁久而久之，啲遊客愛上了，又覺得佢都風味獨特喎。咁啊越嚟越多人啦。嗱，大家睇下而家嚇，而家係一個工作日嘅晏晝5點鐘啊嚇，係坐到咁樣嘅嗱，咁樣嘅係咪？係咁樣嘅，已經唔算火爆嘅，其實啱啲仲火爆。好多人咧嚟到珍咧，就算唔食都好啦，唔食真係食唔落噶，都要嚟影張相先得嘅。原先咧由呢格好似係冇嘅嚇，幾個鋪頭仔坐喺裏邊，咁啊就擴大經營啦，越坐越出啦。之而嚟帶嚟嘅效應咧，就越嚟越多遊客喜歡過嚟西華路啦。咁啊隨之而嚟咧，又越嚟越多美食啦。但係咧又有本地居民嗰啲市場啊，譬如喺呢度行過去咧，就係小梅大街市場啦嚇。又或者嗱，好似呢啲咁樣咧，如果係半個月冇嚟西華路行下，你又會發現多咗好多新嘅鋪頭㗎啦。譬如話呢個飲咖啡嘅咖啡店啦，又或者前邊我哋試過呢個。應該係舊年，即係大概開咗9個月時間到啦
就嘅糖水鋪啊，就喺呢度啦。又係已經咁樣樣，我哋都食過嘅，幾好食嘅，仲要嚇呢個呢個叫糖水鋪啊，就係叫做咁啊。佢主打一啲西關風味啦，龜苓膏啊，嗰啲芝麻糊啊、雪藏嗰啲咯，幾過癮啊！尤其天氣炎熱咁啊，可以一試咧。仲有牛雜食嘅，好食啊！又有一間奶茶鋪啦，新開嘅。咁啊行前啲咧，又有幾間嗰啲鋪頭咧，就係本地街坊啊、本地市民嗰啲鋪頭嚟啊，現糖牛奶啊，又或者賣下一啲家具啊咁嘅咯。咁而且大家睇下對面嗰間屋幾古舊，呢啲好明顯就唔係話邊個地產發展商啊，又或者甚至乎政府介入嚟打造嘅，冇嘅。呢啲點打造啫？係咪？唔通打造個走鬼牛雜檔咩？彩虹橋地鐵站未開嘅時候咧，都已經好火爆㗎啦。而家開埋啊，更加不得之了添。我先頭講話嚟得廣州嘅遊客後生嗰啲嚇，必定就要嚟西華路。嚟得西華路咧，就肯定會去真嘅，唔食都要影張相，就係咁啦。你之前咪去過順德容桂嗰個漁人碼頭咧，嗰啲係遊客地方嚟啊。萬一如果冇咗遊客咧，其實佢幾冷清，因為我試過工作日朝頭早去，即係加埋睇過3、5、7個人都冇嘅。但係西華路就比較特別㗎啦，係幾時都咁多人嘅。朝頭早有啲叔叔阿姨出嚟飲早茶買餸啦，到中午咯嗰啲遊客啊殺到，咁啊食下珍啊諸如此類啦。咁啊仲有啲寫字樓工附近雖然不多，但係都有啦，咪過去食下嘢，因為我以前就係咁㗎啦。咁啊到傍晚晏晝啦，即係而家呢個時份咧，嗰啲遊客全部殺晒出嚟，咁啊走去飲食，甚至乎咧仲有啲本地客嘅，即係譬如好似我咁樣啊嚇，有排都未食得完啊！咁啊喺呢啲屋底咧嗱，前邊有個哥林多係食三文治嘅，你睇下嗰啲人，喂，你睇下嗰啲人食三文治，呢啲班人就係食三文治啊，好多人㗎食三文治啊呢家。三文治啊？係啊，試下啦。嗱，好開心㗎，買啲三文治咁坐住喺度。不過我睇怕應該要等啦嚇。以外咧，仲有啲咩咧？大家估下，有啲同學仔放學肚餓過嚟買小食嘅，咁樣嘅排隊有號即做啊！咁樣啊，哇！而家做到咁咯，難啲啊！唔好等啊，唔好等嗱，我已經證實到啦，全部都係排隊等食三文治，係咪？幾好啊嚇，幾好生意，老細咁樣做生意先至開心噶嘛，係咪？即係你話賺多好多億萬富翁冇可能嘅，我可以同大家講。但係咧咁樣做生意先開心咁樣，即係人欣賞你啲出品啊，幾好啊！前面嗰間仲誇張，我哋睇埋佢。去前邊嗰間仲誇張嘅時候咧，我哋又經過呢度睇見對面西華樓好似 disco 咁啊整到，呢啲咪傳統嘅餐廳咯，又有嘅噃嚇。後生嗰啲咧，好老實講就未必會喜歡呢啲噶啦。不過仲有對面嘅涼茶鋪啦，我之前都飲過，又幾好嘅。甚至乎行過呢度又有竹升麵啦，呢個唔講啊，大良煲仔飯啦。啱先咧嗰啲遊客坐喺度，我經過嘅時候見到坐喺度食到滋滋有味，幾開心㗎。係啊，煲仔飯都兩檔，仲有海天堂添。即係海天堂就開咗好耐㗎啦，但係都唔知有冇生意咧嚇，唔知啊，我未食過，都有客㗎噃。至於嚟到呢度咧，就係康王路，康王路咧就將西華路隔開兩半嘅。咁喺鏡頭正前方一路去咧，就可以去得到上下九步行街嘅。咁啊，唔知關唔關呢個原因事咧？就客人十分之多啦嚇。但係咧喺呢度行去上下九步行街咧，都好耐啊要行。我哋咧就係買思樂冰啦嚇，太熱啦，因為天氣。咁啊喺廣州咧有得賣思樂冰嘅啡粉咧並不太多，睇住喎，冇咁擔心喎，好啦。滿啊嘛，咁樣原來係咁。如先頭所講，呢度西華路咧既有年輕人嘅玩意啦，或者可以稱之為網紅店啦，又有嗰啲我哋呢個年齡最喜歡嗰啲，譬如係對面嘅燒鵝啊，
雍和酒家，每一次行過都會講噶啦。我而家可能農曆新年期間咧，佢個特價嗰度遮住咗啊。其實我都有考慮過今日嚟呢度食嘅，但係咧冇特價就不必了。咁除咗嗰啲網紅店，肯定仲有啲街坊喜愛嘅啦。我哋又食過呢個同泰腸粉，都幾好嘅。咁至於依家咧，我就想帶大家嚟睇下呢度啊，真係誇張。先頭我經過嘅時候咧，都睇見咦咁離譜嘅，呢度係做乜嘢咧？呢度係飲牛奶啊，係啊，飲牛奶都排到咁啊！如果翻到嚟廣州想食雙皮奶，又唔想去順德，咁啊去街順德嗰啲好食啦。其實呢度嘅出品咧係唔錯，不過你一定要早咯嚇，就係咁啊，咁樣排隊嘅喎，好似買咩咁啊，買晒電話咁嘅喎，誇張咧。呢個叫英姐鮮奶，係啊，一位難求㗎，嗰啲遊客啊、後生仔啊，對佢趨之若鶩啊。跟住過翻嚟對面馬路呢邊咧，又有啲新嘅鋪頭啦。呢個又結業最後幾天喎嚇。咁買麵包咧，我哋喜歡嚟呢一間嘅。跟住隔離又有西關奶粉啦，不過呢啲都唔重要。最重要咧就係前邊呢個方記食腸粉啦。咁嗱，其實咧我哋真係想食嘢嘅，即係只不過咧又睇見咁多人啦，牛奶鋪又係啦，三文治又係啦。呢個係好老字號嘅，佢係真係好傳統嘅布拉腸粉嚟嘅。唔知會唔會而家打開啲檔？如果會嘅話，可能喺度食都 OK 啊。睇嚟唔會啦，未夠鐘係咁啦。攞個布咁嚟整嘅腸粉，攞把刀咁樣刮翻佢出嚟嘅，幾好啊！可惜冇位。誇張啊！個老細話，因為點解咧？管理部門就喺後邊，咁咧。老細睇見咁咧，嗰啲食客啊，真係冇位等唔到喎。攞3張凳，佢2個人嘅，個中間擺住咁嚟食嘅咯。嚟就係每一次經過我都想話去食，但係每一次都唔會食嘅天寶食坊已經排隊啊！而家係仲有3分鐘，2分鐘就係5點半啦。但係咧，佢哋比較有趣嘅，佢哋係6點鐘先開工嘅。好多餐廳有時5點鐘已經開始迎客㗎啦嘛，佢唔係嘅，佢6點嚇。咁包括隔離嘅富記魚蛋啦，我哋都食過啦。咁平靚正啦嚇。之後咧，如果唔係有城管哥哥嘅話咧，呢度仲會有嗰啲走鬼檔啊，即係譬如咧，其實就係呢班人啦嚇，嗰啲煎生蠔啊咁嘅。廣州啲飲食業咧，尤其以西華路作為一個標杆咧，係真係好難得嘅。嚟到呢度又有網紅店啦，又有年輕人喜歡嘅嘢啦，早午晚都有嘅。咁其實大家知唔知點解會咁興旺啊？對面咧呢個鳳營美食咧，又係做咗好多年嘅富記魚蛋。做生意咧，無非都係想咁嘅啫嘛，係咪？亦都唔係話咩私人發展商，你估都估到啦，邊個會買咁多鋪，然之後集中經營？又點樣政府介入？其實好簡單一樣嘢，就係唔好管啊！咁當然啦，你擺正喺馬路中間梗係唔得啦，政府部門梗係要出面干預㗎啦。最簡單一件事就係唔好管啊！只要佢唔好越過嗰條界線，唔好食瓜人，咁最好唔好管。呢啲咧就係後期開嘅鋪頭啦。咁但係咧裏邊都坐滿食客㗎喎。對面咁啊，先頭我經過呢度咧，就已經見到阿老細啦，一個光頭叔叔咧喺度摁緊嗰啲竹升麵㗎啦。就可惜我亦趕唔切影啊。而家咧佢哋應該喺度切緊咯，非凡腸粉和手工竹升麵。大家想象一下，如果真最初嘅時候，佢係擺出路面做嘅嗰啲部門出嚟，企出半步都唔俾㗎，如何啊？佢一定係做唔到今日咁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佢擺到好離譜嘅，擺到成行成市煙塵滾滾嘅，咁梗係唔得嚇。喺指定嘅時間擺出少少，咁久而久之啦，咪有煙火氣啦。就正如好似我先頭所講咧，其實只要唔好過多干預嗰啲餐飲業，因為始終咧我哋南方呢邊啦，即係廣州嘅南方啦一年四季咧都係好溫暖好熱嘅。到夏天咁冇理由正午出嚟食大排檔傻嘅咩？到夜晚大排檔就好旺。到冬天嘅時候咧，亦都唔會好凍，一樣可以食到大排檔嘅。久而久之咪形成咗呢啲氛圍咯。先頭我講真以外咧，其實西華路開始興旺咧，我認為係呢一帶呢幾間嘅又開個煲仔飯，
堅持明火煲仔飯30年喎，有位啊，難得識唔識啊？好似可以喎，呢個就係以前興興旺嗰個位啊，嗰間鋪啦，佢話搬咗過去對面，哇都已經好多人喎。嗱，大家睇下，既有嗰啲學生仔、小學生咧放咗學嚟食嘅，係咪喺邊做緊功課啲，又有遊客嘅，呢啲就係西華路嘅魅力啦。基本上咧就同大家介紹過西華路啦。正如好似我之前所講，你喺個地方旅行，其實最想咧就係可以體味到、感受到當地人平時係食啲乜嘢嘅，咁樣先至原汁原味噶嘛。如果唔係又去到紐約食白切雞咁，你不切實際啊，係嘛？差唔多係咁上下都有嚇，但係冇必要去到咁遠嚟食翻我住嗰個地方有嘅嘢啊嘛。咁既然係咁咧，就嚟西華路試下。我認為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廣州遊玩啊，上下九北京路固之然係要去啊，但係西華路我覺得應該要排到第3㗎嚇。即我哋咧咪成日去龍津路嘅，龍津路好多好嘢食啊，但係相比之下咧，其實遊客並不是太多嘅，係咪？對面又有呢個石磨腸粉啦，興興旺啊搬咗過對面啦。上次好凍嘅時候，我哋食羊腩煲咧，食完之後咧出到嚟，又見到有位嚟自香港觀眾坐喺嗰度，坐喺路邊食，好過癮啊！睇見佢。我哋依家咧就先去市場買少少餸先。老婆就話屋企嗰啲餸已經七七八八啦，因為個女一返學咧，嗰啲嘢食得好快嘅。我哋去買啲嘢先。又嚟到呢度啊，真係犀利啊！每一次經過佢咧，都係喺度排緊隊嘅喎嚇。我哋同埋咧上次買過嗰啲綠豆餅都好好食嘅，買唔買啲啊？唔使排隊綠豆餅。好多人咧就係買佢個蛋糕嘅嚇，排隊排到咁嘅。最初咧仲以為揾人排隊做勢啦嚇，咁啊而家證實咗就不是的。咁嚟到前邊呢度啊，前邊就係南海中學門口，即係廣州市特14中學啦。睇見嗰啲燒烤檔已經開工啦。咁啊呢度咧就有碗仔翅食嘅，又係排隊排到咁。之前食過㗎啦，呢度幾好生意喎。咁啊仲有隔離呢個咧，之前有位有個朋友啦，咁啊嚟呢度試過，其實我就認為唔好食㗎嚇，因為我未食過。但係佢啊試過咯喎，佢都係廣州人嚟嘅，佢話都幾好喎，因為係手工河粉嚟嘅。咁但係佢每日開工嘅時間咧不長，買完就關門㗎啦。我哋又嚟到市場門口啦，咁啊會買少少嘢嘅。咁啊之前咧上一集咪講過話食牛三星湯有3個地方嘅，呢度就係我講嘅其中一個地方啦。不過咧逢星期2休息，但係今日好似係星期3嚟喎，都休息，好高竇㗎。呢邊咧就仲喺度賣緊劍蘭，因為始終都仲未過正月15啊。咁啊下邊啊賣緊生蠔啊，呢啲咁樣咪好咯，係咪先？唔好樣樣都係畫到條線實框框咁都得噶嘛，咁樣大家先至有生意做噶嘛。哦，賣3蚊，好啊。到市場啦，咁而家呢個時間5點8個字啊，未夠6點嘅。咁啊都係咁啊，都係多人噶啦。有雜貨鋪啦，前邊就係燒臘鋪啦，一如以往咁熱鬧咯。面仲有賣水果噶噃嚇。咁啊之前咧喺前邊嗰度啊有啲走鬼檔啊，即係流動小販。咁佢哋咧就喺度賣蘋果，都好好食嘅，我哋都買過。至於講到西華路市場，而家最熱鬧嘅應該係呢個位置啊，嗰啲燒豬啊，咁啊喺度賣咯。咁唔係咧，不過我諗應該冇乜觀眾會咁做啊。其實咧西華路市場咧，樓上係仲平過樓下㗎，好得意㗎。樓上唔上啦，哇！你嗰啲燒肉咁樣擺晒喺度賣，幾吸引係嘛？
咁先頭我咪話呢度啲小販賣菜，其實好多咧係樓上自己搬落嚟買嘅，就唔係嗰啲搶人生意啊，冇咁嘅啦，係咪？啱阿叔姐喺樓上搬落嚟，我都認得佢邊檔咁滯啦。咁啊嗰啲樓上嗰啲啊拎落嚟賣，仲可以賣貴啲添。因為點解咧？呢個市場咧，佢係要行樓梯上去嘅，啲老人家行上去咧好吃力嘅。啲老婆咧就行咗嚟呢度啦。咁啊，我哋簡單睇過就算啦，唔係買好多嘅啫，因為咁啱經過。我哋都係時候準備要去食晚飯啦。有好多菜嗱，呢啲咧就唔係上邊鋪頭攞落嚟㗎啦，呢啲咧就推架車仔嚟嘅，係咪？之前咧，我話市區唔開車就係咁噶，尤其咧以西華路啊呢個位置啊唔開車啊，的士司機都唔敢揸入嚟啊！我夠膽講，因為揸咗入嚟咧，你好難先出得翻去嘅。嗰個靚女應該係前邊嘅停車場，應該係佢月租㗎。咁我哋繼續行啦，咁啊就係睇下邊間餐廳冇乜人啊，我哋去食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食煎餃啦嚇，煎餃人少，都係一個小食之旅嚟嘅，因為大餐食得多要清減一下。再嚟啊，睇下啦，今日真係睇人排隊嘅。對面嗰個藤原生煎又係咁多人，其實先頭我經過一次啦，已經都係咁多人咯。一翻工嗰啲僆，即係嗰啲人啊走晒嚟。嗱，第一個咧，大學生開學。學生開學啊。係啦。啲人喺嗰啲鄉下老家嗰啲咧，就翻嚟開工。咁啊，就有啲咧就唔係咁急住揾工開，咁咪梗係過嚟玩咗食咗先啦，係嘛？咁樣排隊法，今日好意外咁多人。至於對西華路咁熟悉嘅我哋咧，而家都唔知去邊度食嘢啦。睇下前邊嗰個煎餃如何啦嚇，應該有位吧？冇位再算啦嚇。啲妹妹咧就係咁啦，拎住嗰啲小食啊，咁啊可能佢酒店喺附近啦，咁咪慢慢嘆啦嚇。至於煎餃咧，又係要排隊啊。究竟佢哋等緊外賣嗰陣時係點咧嚇？睇下先，就係呢個啦，城城煎餃都係冇位喎。拎住行李都要過嚟食噶喎，咁噶喎，啱有個位啊，啱有個位。我哋嘅嘢食啦，幾難得有位啊！19蚊一份，生煎韭菜餃，聽環境就唔係好大噶啦，但係勝在一個咧就係生煎新鮮好食。其實原先咧我哋都唔諗住今日嚟到西華路會咁多人嘅，係意料之外，終於咁樣揾到第一個位嘅。喺度等緊嘢食時候睇下天氣啦，廣州天氣真係多變。而家係26攝氏度，但係咧又出寒冷預警咯喎。咁聽日會最凍係話12度喎，仲有小雨添。嘅嘢食就到咗啦。咁佢煎餃係咁嘅，其實我都講過好多次嘅，我亦都食過好多次嘅。喺廣州咧有做到咁樣嘅煎餃咧，其實做得多嘅。佢係一個冰花嘅，其實要喺屋企自己做嘅並不是太難嘅。咁咧我哋咧就自己溝咗啲醬汁，係啊好熱㗎，你要小心。煎餃已經俾我咬開咗，咁佢裏邊係韭菜嚟嘅，有肉嘅。咁用最與眾不同嘅就梗係佢個表皮呢啲脆脆嘅冰花啊，咁就勁係自己教出嚟嘅，有芥辣豉油啊，芥辣油嘅，哇風味，好熱啊，因為佢係啱啱煎起嘅。點解啲醬汁最好食啊？但係就一定要唔好染咁多。咁如果講辣，其實你可以再倒啲醋落去。好多後生仔咧，因為可能就係因為有個冰花，所以香口嘛，所以特別中意食㗎。其實咧，佢哋都開咗好多年㗎啦。咁有幾間分店嘅，喺前進路有一間嘅，我記得係，我都去過嗰間食過。咁啊呢邊就光猛啲啊，西華路咁啊話晒都好開心啊食呢啲。幸運地啊，咁啱撞到呢個阿姨
開檔就係賣齋燒鵝嘅，長期要排隊呢種嘅。快啲！係啦，係。我哋咧就決定排隊買齋燒鵝啦。咁冇肉㗎，講清楚齋燒鵝啊嘛。但係佢食起身嘅味道咧，就好似燒鵝。個女話想食係啊，好難等得到嘅呢個阿姨。排隊嘅時候咧，亦都同大家再睇下。嗱，前邊就係成成煎餃啊，原來咧已經坐到出嚟馬路邊食㗎啦。咁啊呢邊咧就係賣豬肉啊老細，呢度咧就阿靚姨喺度賣齋燒鵝嘅。咁啊賣齋燒鵝啦，唔好要春卷啦，係嘛？又香又脆，要春卷係嘛？我要齋燒鵝，一條齋燒鵝，係啦，一條齋燒鵝，一條春卷。應該啲豆香味，好香豆香味係嘛？呢個係齋燒鵝，後邊係春卷，應該係嘛？啊，細個食過，靚嗰啲啊，好難撞到，冇人做啦，冇人做啦，係。冇人做咧。咁呢兜嘢就只需要10蚊。冇薄餅，冇脆漿啲人唔識㗎。我個皮係自己整嘅，自己整。整咗。辣嗰啲唔要係嘛？落少少，哦，少少辣喎，呢啲樣樣有啲，哦，好正。哇，好正！嗯，遇到阿姨呢檔咧並不容易㗎嚇，即係好多人咧熟客咧都係唔知嘅。咁喺西華路嚟講咧，我認為啊，如果講到最紅嘅幾間咧，阿姨係其中一個嚟嘅嚇，頭5個啦嚇。因為點解咧？唔多啊，做得到嘅呢啲齋燒鵝嘅亦都唔多。我啊先試下齋燒鵝先，我係中意食齋燒鵝嘅。細個成日買嚟食嘅，食起身就好似燒鵝咁樣樣嘅咯。嗱，就係咁樣一層層嘅，其實都係豆嚟嘅啫。好似熱嘅。再試下呢一種春卷，佢唔係落嗰啲芽菜嗰啲嘅，咁樣嘅脆卜卜嘅外皮。個女咧之前話已經話想食嘅，今日終於俾佢等到啊！要整得好食嘅，好少嘅有啲。唔多。成嚿抌落口，佢中間咧係嗰啲芋絲嚟嘅，外皮咧係脆漿嗰啲嚟嘅，脆得嚟咧又唔會話好油膩嘅，呢個幾好，個女一定中意。唔係咁容易撞得到，我都係第一次撞得到，一唔係咧就排晒長龍，一唔係咧就撞唔到啦嚇。喺鏡頭正前方一路去咧，就會翻到人民路噶。咁嚟到呢度咧就講明西華路美食之旅咧亦都差唔多結束，再嚟再前邊呢個登峰酒家同埋呢個又係排隊嘅三和美食，咁就已經行完㗎啦，西華路啊。至於嗰啲咧新開嘅鋪頭咧，咁有啲試過生意唔係好掂喎，咁又換㗎啦嘛，係咪先？就好似呢個咁咧，其實我記得之前佢哋係做乜嘢嘅㗎嚇，但係人哋個名就唔好講啦，都係加盟嗰啲嚟嘅啫嚇。咧就係打包翻俾個女食㗎啦。我哋今日又唔點餐，就叫啲小食咯。過年關晒咧，就係而家先開翻咧嗰啲遊客醒目啊！依家嚟啊，早幾日都同大家講過，係啊，唔係週末嚟啊，今日工作係星期3啦嚇，痛苦嘅6日啊，要翻今日翻到第4日啦。個糖水鋪又係新開嘅，中式甜品趙記全食，未試過，唔知味道如何，但係都好火爆喎。同埋佢啲裝修咧係好企理嘅，有機會下次試下。至於西華路咧，繼續又係咁熱鬧啦。賣士多啤梨嘅咧嚇，裏邊行入去仲有檔食雲吞麵都係唔錯嘅。糖水鋪就係呢個啦。不過我哋咧想食糖水，但係就唔係嚟呢度，咪呢度光猛啲嘅，有薑撞奶嘅。咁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，好似上次我喺上下九撞到嗰位觀眾咁咧，佢話：哎呀唔知去邊度食咁，你試下呢間都不錯嘅。其實始終係連鎖式，佢肯定係會有一定標準噶嘛。至於面前呢一度咧，就繼續都係咁多人排隊啊，從來未少過咁。嗰條人龍咧未嗰個，其實我已經第3次經過呢個位置啊，今日都係咁多人噶嘛。下次有機會我一定要試下佢啊。有時候朝頭早咧，我係好早過到嚟，我等都等到佢開門。試俾大家睇下，不過試到都冇用啦。好食又點啊？各位觀眾翻到嚟唔通排咩？冇必要啦。
我哋依家就嚟呢個自家糖水食糖水好唔好啊？呢個就係阿姨自己做嗰啲糖水嚟㗎啦。咁有芝麻糊，有雙皮奶嘅，食唔食啊？我哋又嚟食糖水，真係食個不停。而家都只不過6點半啫，好多人收工啊，翻屋企食飯嘅時間。咁西華路咧亦都開始越嚟越熱鬧，最精彩。好似呢啲鋪頭咁咧，雲吞麵係新開，我記得好似已經將啲台擺出嚟啦。咁啊譬如好似我哋食糖水呢度咁啊，老細忙嗰頭冇人執鋪啊。最好咧就係坐喺呢種望到條街車來車往嘅地方食嘢，咁然之後咧糖水配呢個咧就係絕配。呢啲啊煎嘅嘢，煎嘅餃子啊留翻俾個女啊。我哋嘅嘢食就到咗啦。呢個咧個名係好長嘅，自家製養顏魔渣咁啊，即係總之凍就得㗎啦啊！呢個係魚圓咁啊，我知道呢個幾錢啊？呢個係13蚊呢一份，呢個係我嘅。有啲黃土啊，有啲呢個唔知係咩魚圓啦嚇，有啲涼粉咁咯。咁啊隔離呢個咧就係15蚊嘅。咁啊你養顏啊，我清熱啦嚇。即係自己坐喺呢度咧，咁啊望住西華路嗰條街，車來車往，咁啊喺度食糖水就非常好嘅。後邊咧就係啲居民喺度屋企炒餸嘅情景啦。呢就係將遊客咧同埋本地嘅生活融合埋一齊最好嘅地方。你出嚟旅遊就係追求呢一種感覺，係咪？食嘢先都唔叫旅遊，唔係我講我哋嘅觀眾啊。先頭咧，我費事影人哋啊，喺城城煎餃嗰度咧，佢咪擺咗凳出嚟嘅，咁啊有個城管哥哥喺度已經，佢冇話出嚟多管閒事啦，我認為真係，如果有領導嚟咁，梗係搞仔啲啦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留翻啲煙火氣先好啊，唔通砌到佢乾乾淨淨，好似珠江新城咁咩？疫情嗰陣係咁啊！所以咧，我認為咧，呢啲美食街咧唔需要打造，你只要唔好過多地去干預佢，咁佢自然就會發展。廣東人遊客嚟廣州做咩啫？都係飲飲食食嘅啫嘛，唔通去睇博物館咩？係咪？博物館好睇都唔夠飲食過癮啦。嗰啲叫乜鬼嘢啊？北方嗰啲黃山啊，嗰啲係啊，大山大嶺廣州有冇得睇嘅？啊，最高嗰個白雲山都係也就係咁嘅啦，係嘛？其實咧，我哋個順德都唔少次啦，嘢食就真好嘅，但係咧，佢係真係好專業，做到好極致，但係咧來來去去都係嗰幾樣嘢啫。燒鵝好食，仲有咩魚生我哋唔食，或者揾唔到啦嚇。但係廣州呢啲唔同，你行條街西華路食到你自己平時會比較熟悉。其實都唔係好多嘅，因為我上網揾個資料睇過嗰啲社交媒體嘅。金榜上街咯，係啊，呢一個係同埋華蓋路咯，廣州有咁多嘛，係咪？食飽飽到我哋咧又繼續行啦，我哋就係用咗嗰個19蚊已經加咗價好多次㗎啦，啊最初好似成啲15嘅煎餃，呢度咧使咗28蚊咁咯，加埋50蚊都不到，哇！呢個麵鋪咁勁嘅西瓜，西瓜牛腹肌，坐人坐到咁嘅喎，而且喎仲有前邊呢間開咗好耐嘅芝麻糊世界，又係好多人嘅。咁啊，以前都係嗰啲街坊食嘅啫，我哋都食過嘅，都幾好啊，同埋仲有雙皮奶嘅。但係最出名嘅梗係芝麻糊啦。30蚊。門口喺門口咁樣磨下咁樣磨好耐嘅。3個人。仲有嗰個幾錢啊？10蚊嗰個乜嘢糖水，冇睇佢攞個膠兜裝啊！哇，嗰個份量多到佢食唔晒。飽啦真係，流啊！頭咧翻入去市場買咗幾個雞蛋嚇，因為我屋企冇啦，我冇理由買住雞蛋走去城城食煎餃㗎。依家睇見呢度又係咁多人排隊，仲係咁多人排隊，真係誇張，幾離譜。肯定係佢做得特別好食，因為時候特別平咧嚇。
咁犀利喎，永遠都係有咁多人排隊嘅喎，老闆娘幾開心啊！嗰啲戒指換一隻又一隻啊！除咗網紅店遊客鋪頭咧，連街坊鋪頭都係咁旺嘅噃，賣餃子。咁啊呢個餃子咧係可以買完之後坐入去裏邊食都得嘅。嚟仲有呢一間咧，我每一次經過咧都會留意睇佢哋係要用炭爐做雞煲嘅。不過今日咁熱，睇怕都冇乜客人㗎吧？都唔係喎，都有客㗎噃。我發現佢一間由細食到大嘅鋪頭啊，係嘛？牛雜湯，原金花廟3號，即係以前成日食㗎。又係喎，我突然之間諗起我幾開心。哦，下次揾機會試下牛雜湯23，三星湯15，醬香蘿蔔牛雜23。下次好冇？今日飽了，食唔食到啊？唔食啊！唔食啦，唔食啊！唔食，係。夠啦。連呢啲咁樣常德米粉啊，都要坐晒出嚟食噶噃嚇。同埋仲有推介下呢個先，我啊不是太喜歡，但係老婆好喜歡嘅。佢係好中意食薑醋嘅，食過呢檔啊，好好咁啊，價錢係稍為貴啲咁多啦嚇，30蚊咁，但係好好食嘅。鏡頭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咧，就係翻到去地鐵站嘅啦。彩虹橋地鐵站啊。於呢啲川菜啊、湘菜啊，咁啊都開始越嚟越旺喎。反而呢個冇做啊，呢啲唔知啊，呢啲外省嗰啲。呢個唔知啊，係嗱，反而其實呢間雖然係外省，但係喺度做咗好多年嘅呢一間啊，呢一間係啊，順德魚生喺疫情嗰陣都已經見過佢繼續喺度做，而家更加添啊。不過我哋又唔係好敢食魚生啫，應該係做得幾好嘅，喺呢西環路開，仲要開咗咁耐。係咪？先頭都爭啲想試，不過下次試下呢間先得。因為10幾蚊一個煲仔飯，如果佢整到好似順德嗰啲啊，真係唔錯。係啊，同埋嗱，因為我哋見到咧都有老街坊喺裏邊食㗎，唔係淨係嗰啲遊客㗎嘛，可以試下嘅。不過白食得幾開心，係咪？最雞煲。仲有遮煲，幾好咯。嘅西華路更熱鬧，我好期待咧行翻到去稅所門口嗰度啊嚇，唔知嗰啲擺檔嗰啲出咗嚟未咧？如果有啊啱食嘅咧，其實都可以買啲嘢食下咯。但係都係要碰運氣，好似先頭食齋燒鵝咁嘅。嘅魚蛋仲誇張，係嘛？呢啲車停滿咁樣喺度等位食嘢，哎呦！做生意做到咁幾開心。呢個天寶食坊都唔過去喎，又係咁多人。喺度講緊呢條街咧，雖然未至於全部啊，好多都滿座嘅喎。呢度又係啦，仲有個位。呢度咧就終於開門啦，開門迎客啦，就係咁樣啊！呢個雞鎖骨啊，即係嗰啲走鬼檔嘅嘢食啦。簡單啲嚟講就係咁，只要大家守規矩，咪大家都有飯食咯，幾好嘅。起碼夠煙火氣啊！不過咧，今日唔算最熱鬧㗎啦。再往前行咧，就已經係彩虹橋地鐵站，我見到遠處係雍和酒家，就係我哋之前去食燒鵝話好抵食嗰度咯。我哋咧行過呢度，打算買一打生蠔翻嚟食，現烤嗰種咯喎，睇住烤喎。現烤啊！係，好有
鑊氣咁喎。呢邊咧就係方記門口啊，一樣㗎，咁多人。先頭我哋都諗住碰下運氣，睇下會唔會咁好彩有位啊！佢係咁嘅，疫情嗰陣都已經係咁㗎啦。而家係咁啊，其實好正常㗎嚇。咁呢條街咧就特別熱鬧，特別多嘢食啦。老細呢度仲誇張啲，現場炒米粉夠晒鑊氣，一定唔好食啦咁樣。夠晒鑊氣。所謂咧西華路啊，越夜越精彩啊嚇！又有咧順德撈魚皮，咁啊我哋又買咗一份燒生蠔，38蚊一打，咁啊攞翻去俾個女試下，仲有呢個添啊嚇！新疆大餅啦，呢度啊手揸餅啦，呢度又有一個西關奶粉，呢啲同學仔咧放學咧就過嚟啊食啲小食，翻去繼續讀過書啦，咁啊幾開心嘅嚇！仲有麵包鋪，咁啊前邊就係雍和啦。榴蓮脆餅都有嘅喎，呢度係燒雞翼添，仲有，連炒粉檔都有。先頭我哋經過咧，見到個老細啲炒粉檔咧，好鬼好鑊氣啊！仲有呢個洪德路魷魚絲啊，真係呢個實在太飽啦嚇，不必了。呢個咧就係雍和嘅價格啦，過年價38蚊一例，之前係幾錢話我都唔記得啦，25啊，28啊，過年係咁噶啦嚇。呢度可以過咩？3間。好啦，我哋都係時候要翻屋企，而家9點2個字，唔係9點啊，7點2個字啦。咁快啲攞啲嘢翻屋企俾個女食啊！下集見，拜拜！大家翻嚟廣州，記得唔止去，除咗去北京路同埋上下九，仲有西環。喺地鐵嗰度聞到香到咩咁？好香，嗰蒜蓉啊！翻到嚟都仲咁香嘅喎。好，開箱試食時間就到啦。啊，食咯！我食一隻夠啦，我已經好飽好飽。西華路啊，30蚊食飽你啊！38蚊呢兜嘢，我哋今日總共使咗幾錢咧？所有嘅嘢食加埋唔計買餸啊嚇，100蚊唔到。100蚊唔使，3個人。呢度係10蚊，呢度30，冇要到辣嘅。唔使辣啦，我哋。哇！嗰啲燒到咁燶喎，睇住佢現場燒。你喺屋企好少話咁燒㗎。你喺屋企，我算你買2蚊一隻啊！先頭咧，其實我都你話食咧，我見你咁高興，我個肺掃興啊，我都心裏邊存疑。但係而家咧，我敢食，因為佢咧係黐住喺上邊啊。咁即是話咧，唔係嗰啲擺件蠔喺個殼上邊嗰種咯。可以啊嚇。因為你睇到佢個形狀跟翻呢度啊嘛。係啦，跟得翻噶嘛。長條啊長條啦，斜就斜啊嘛。係啦，唔係嗰啲啊，整個長條嘅咁。明明係佢生得長嘅，你又整隻咁嘅圓嘅，咁嗰啲就咩啫？